點解仔女做英文現在式嘅題目都仲係咁多錯嘅？咁繼續升班落去，到時咪仲難搞？咁點算啊？如果大家嘅小朋友喺學校嘅英文成績連合格都危危乎，甚至乎係好低分嘅話，咁我希望我可以喺呢個頻道裏面幫到各位家長，希望能夠幫到大家嘅子女可以更加開心、更加輕鬆咁樣學習，亦都希望幫到咁多位爸爸媽媽更加容易調教對仔女喺學校學習嘅期望嘅。希望各位家長可以同小朋友一齊快樂健康咁樣成長。亦都請大家留意喺我呢個頻道入面，當我同大家分享英文 grammar 知識嘅時候，我係會用一啲最簡單嘅英文生字，因為咁樣係會更加容易幫仔女打好基本功。但係當我去到操練試卷嘅時候，我就會由淺入深，循序漸進，會增加一啲比較困難嘅生字，同埋需要同學腦筋轉彎嘅題目㗎喇。簡單預告一下，喺我哋呢個頻道入面係會有4集講現在式嘅。好，我哋一齊進入今日嘅主題。小學同學好多時做 tense 嘅題目，都係會唔知道自己究竟要用咩 tense 㗎。我哋一齊睇下呢題第一題嘅例子。我逢星期日都會去阿婆屋企。咦，逢星期日喎，今個禮拜日我去咗阿婆屋企咯。啊，去咗阿婆屋企，過去式，錯咗咯。又好似呢一題咁樣，太陽從東方升起。咦，今日個太陽出咗嚟咯。哦，過去式，錯咗咯。又好似呢一題咁樣，我住喺彩虹村。咦，我而家住緊㗎喎，我而家都喺彩虹村啦。哦，現在進行式，錯咗咯。其實咁多位媽咪係唔使擔心㗎，因為只要仔女搞清楚現在式嘅 concept 嘅話，咁佢哋就可以喺英文科測驗考試入面，現在式嘅題目攞足80% 嘅分數㗎啦。咁好多媽咪聽到呢度就會猛整啦。吓，我咁努力咁搏命幫仔女溫書，你先話現在式嘅題目攞得嗰80%嘅分數？唔係啊嘛？嗱，呢一點我稍後會講解俾大家知嘅，亦都請各位家長繼續收睇。我喺片尾嘅時候就會同大家講點樣可以幫仔女免費攞一份關於今日主題嘅試卷操練題目嘅。我哋會連問題、答案同埋解題嘅短片發俾大家嘅。好，我哋即將講一講點樣可以搞清楚現在式嘅 concept。第一件事，請咁多位媽咪、爸爸幫仔女溫書嘅時候，我哋唔好用現在式呢3個中文字，取而代之嘅係直接講英文 present tense。原因係我哋大家都太清楚現在呢2個字點解啦，仔女都好清楚㗎。而其實現在式係包含咗現在、過去同埋將來㗎。如果我哋一直都講現在式、現在式，一路講現在、現在、現在，仔女一定會因此而搞亂㗎。今日同大家分享幾個現在式嘅 concept。第一個就係重複嘅事情，我哋就會用 present tense 㗎啦。好似剛才呢個例句咁樣，我逢星期日都會去阿婆屋企喎。嗱，大家留意一下，Sundays 係有 s 嘅，所以係逢星期日。逢星期日都去，意思係上個月每個禮拜日都去，今個星期嘅星期日都會去㗎，下個月嘅每個禮拜日都會去。呢件事係不斷重複㗎，所以我哋用 present tense。呢題嘅答案就係 go。到第二個 concept 啦，就係一啲事實嘅狀況，我哋都係會用 present tense 嘅。例如呢個例子，大家都係由細聽到大㗎啦。太陽從東方升起，太陽喺100年前嘅每一日
都係由東方升起，直至到上個月一樣，每一日都係由東方升起。呢個月都冇變過，相信下個月直至到未來嘅100年都係唔會變嘅。所以呢一題我哋用 present tense， 所以答案係 rises。再舉多一個事實嘅例子，話我媽咪好靚啊！我媽咪上個月每日都好靚，今個月都係日日都靚，下個月都唔會變噶。我媽咪日日都靚，所以呢一個事實我哋會用 present tense， 所以答案係 is。下一個 concept 啦，就係一啲不變嘅狀況，我哋都係用 present tense 嘅。例如剛才呢個例子，我住喺彩虹村。咦，我5年前已經喺彩虹村住噶咯，直至到而家，我每日都喺彩虹村住。相信未來嘅好多年，我一樣係每日喺彩虹村住。呢個不變嘅狀況，我哋都係用 present tense， 所以呢題嘅答案係 live。好啦，最後兩個狀況就係時間表同埋指令，咁我會喺日後嘅短片度同大家再分享嘅。講返剛才我有提到，當大家幫仔女努力溫書之後，仔女係可以攞到 present tense 題目裏面嘅80分數㗎。咦，咁另外2成去咗邊啊？其實大部分香港小學嘅測驗考試試題都會分成幾個唔同嘅困難度㗎。當然有啲係好容易啦，但係始終會有10至到20% 係非常困難嘅。其實當大家嘅子女搞清楚 present tense 嘅 concept 之後，普通程度以下嘅題目，佢哋都可以答得啱，都可以攞晒啲分㗎。可能有啲媽咪就會覺得，咦，我仔女得㗎喎，好難同埋超級困難嘅，佢都可以挑戰㗎。但係大家可以思考一下，我哋並唔係以英文作為母語，我哋亦都唔係每日用英文嚟生活嘅人。咁我哋嘅子女係唔係咁容易會攞到困難同埋超級困難題目嘅分數呢？咁如果大家話我努力再付出多啲咪得咯？你問我得唔得嘅話，得，冇話唔得㗎，凡事都有可能啊嘛。但係大家都要考慮一下，我哋要再付出多幾多精神、時間、人力、物力先做到呢件事呢？又值唔值得呢？呢個係冇固定嘅答案㗎，因為呢個係牽涉到每一個家庭嘅價值觀、人生觀，甚至乎係家庭將來嘅期望嘅。而我喺呢一度係想帶出，每一位小朋友嘅將來係可以喺無限咁多方面裏面大放異彩嘅。社會日新月異，除咗各位家長認知嘅學術科、運動或者藝術發展之外，其實呢個世界係充滿無限嘅可能性嘅。最重要嘅就係子女同埋爸爸媽媽一齊愉快生活，俾細路仔快樂成長。多謝大家收睇到呢一度。如果想索取今集主題嘅操練試卷嘅話，請大家留言加1，咁我哋會將題目、答案同埋題解嘅短片 send 俾大家噶啦。咁喺下一集，我會分享一下，好多時候我哋會喺題目入面見到一啲 tips 字眼，話俾仔女知呢一題就係用 present tense 噶啦。咁請各位繼續留意我哋嘅頻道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